唔好隨便掉呢樣嘢啊！點解嘅？隔籬二叔婆話隨便掉呢樣嘢嘅話會有妖魔鬼怪出嚟噶。哇，好得人驚啊！我唔掉啦。咁就聽話啦。唔好隨便掉呢樣嘢啊！我掉咩？關你咩？係啊，隔籬二叔婆話隨便掉呢樣嘢會有妖魔鬼怪出嚟噶。你蝦鬼啊！我信科學噶。豈有此理！我真係有妖怪啊，好恐怖啊！唔使怕，妖怪都怕靚仔，等我打走佢。妖怪，豈有此理！話佢好靚仔啊！有本事你放學唔好走！哇！嚇我係咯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唔使怕，妖怪都怕靚仔咯。等我打走佢。收到啦你！叫咗你唔好掉嗰樣嘢啦。會唔會係你唔夠靚仔啊？哇！流星錘馬！等我叫我大佬嚟打你！哇！流星錘馬！